嗱，大家好啦，今日老夫子咧就同大家記錄一隻好有紀念價值嘅手鐲。今日呢條手鐲咧就係一位嚟自香港嘅靚仔專登過嚟同佢媽咪揀咗一隻冰果凍肉嘅翡翠手鐲。但係佢成條手鐲嘅亮點咧就係呢一隻落就好似果凍咁樣嘅，成隻透晒過去嘅啦，睇起身好似啫喱咁嘅，完全貫穿解到。我哋依家即刻起貨出嚟，一陣間同大家一齊分享。我哋依家過埋呢條手鐲差唔多㗎啦，成條手鐲哇，你睇即刻起熒光嘅呢一次，陣間拋完光出嚟咧，亮光出咗嚟咧仲犀利，就能即刻拋光，搞掂。嗱，我哋而家就能整埋個內圈就 OK 嘅啦。哇，真係睇住啲光咁出嚟嘅，睇緊轉下啦，仲未夠光喎，仲要收到次先啦。哇，你睇下依家條成品出咗嚟啦，我哋一齊嚟睇下成品效果係點。真係靚到折啊！你睇下，四周圍都係咁樣嘅，尤其是呢笪果凍落睇起身。真係透透到飛起嗰隻嘅，起完貨之後真係靚到無法形容嗰隻嘅。嗱，希望呢個媽咪咧收到條手鐲會中意啦。如果你哋大家睇啱中意呢款翡翠手鐲，又或者攞嚟送人嘅話咧，就喺評論區度打上我依一隻，到時過嚟我同大家講埋。